嘢新華茶餐廳咁嘅奶茶到咗啦，奶茶色好靚，好靚。咁啊，我唔落糖嘅，咁啊試下個原味先，好香，好香，好香，好有原始嘅茶餐廳奶味，好味。咁啊試下個蛋撻先。咁啊出咗爐都一段時間，咁有少少甩邊，咁都靚嘅，咁都係窿柴雞。咁啊試下麻糖先，都比蛋撻好風啩，味道好厚，但又冇咁香。咁啊可能唔快耐咗，唔知你哋有冇食過咧？食過話就俾我知。但係都好食嘅，好食嘅。咁啊食完總結啦，咁啊蛋撻係一流嘅，咁價錢餐嗌係32蚊，咁一個蛋撻，一個熱奶茶，咁啊茶好香，蛋撻好好食，咁啊值得過嚟。咁佢嘅位置喺呢個青山道334號，係沙環嘅，咁啊新華茶餐廳。如果有空值得過嚟試下。好，拜拜。如果請讚好，有需要留言分享，唔該，同埋訂閱我。